喂，參觀完咧真係好羨慕啊！哎呀，咁先算一個成功嘅媒體啊！係嘅，香港真係好難做得到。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就係佢嗰個軚感咧，好明顯呢架車咧有一紮好懂得營造軚感嘅工程師做出嚟嘅。嗯，佢個自動駕駛咧係揸得好過我啊！嗯，好少㗎。最後啦，就係講究竟小米嚟唔嚟香港啊？問我哋而家行港珠澳大橋去邊度咧？飛車咁串？唔係，我哋今日上去廣州揾一個老朋友顏宇鵬嘅大家車言論，即係呢個平台。咁佢好幫手啊，幫我哋揾到最新嘅小米 YU7。另外就係鼎鼎大名嘅 Ultra。咁你試之前會唔會對呢兩架車咧有咩期望咧？因為都幾多人講㗎喎。我又唔會話好大期望，一來我又未細睇佢所有嘅資料啦，香港又冇啦，只不過係知道佢真係好出名咯。不過小米咁短時間之內可以做到嘅車而有咁大嘅迴響咧，我哋一路都想睇下嘅。咁亦都有啲觀眾問我：你會唔會試下小米？今日真係會試啦，仲要係試最新嗰部同最勁嗰部。嗱，今次嚟試車啊，真係多得相識咗好多年嘅老友顏宇鵬。咁佢創立嘅大家車言論，香港都好多人睇嘅。我都係第一次嚟佢哋呢間公司，揾佢傾下偈先。哇，好大嘅地方，都係驚。睇下有幾大先，裏邊有啲咩先。呢個已經係大家車言論裏邊一個細嘅影棚，但係呢個影棚亦都係我一路夢寐以求嘅型東西嚟嘅。車可以懟入嚟。慢慢講，慢慢爬，你知我 NG 得好多噶啦。多謝你啊！即係認識你咁多年咧，過嚟啊！一直都想你哋過嚟一齊玩下，真係大開眼界。因為我識你嘅時候，你話開咗一檔嘢，都 run 咗幾年噶啦。當其時就，我記得你講話幾十人嗰陣時。係啊，而家幾多人啊？依家200人。但係我喺呢個園區，呢個創新園區啦，咁你有幾個 area 都係關於做車嘅嘢，即係包括大家車啦、media 嘅平台啦，仲有係鐵幕啦、舊車嘅情懷區啦、整車啦，你仲有收埋好多自己嘅玩具啦，仲有商品啦，你有衫褲鞋襪，仲有食物添喎，你做埋，你咁都撈埋。你都短嘅一個 tour 都已經熟習晒我哋啲，真係好。不過令我最羨慕嘅係呢啲咁嘅 setting。係真係想做車嘅，係啦。第一，我哋係真係想將內容做好，高效同埋個品質做好，所以好多投入其實係圍繞生產嘅。係啦。然後因為內容做得好，所以會有粉絲，咁啊有其他有啲業務就係圍繞粉絲嘅咁樣。所以我嚟到係好開心，見到哇，唔單止係人多地方大，而係個心都係車嘅。係。仲有你咁多玩具，我遲咗我拎出去同你玩下嘅。但係你今日借咗2部小米俾我哋啦。有冇建議啊？嗰架 U7你咪拎嚟做腳車咯。咁簡單。佢好舒服嘅，空間又大啊，又有自動駕駛你可以試下。我哋就試慣試熟噶啦，所以佢有啲奇怪嘅突然之間嗰啲發神經嗰啲，我哋就好熟噶啦。你哋可以試下，可能你同阿龍 Sir 兩個人會嚇一跳啊！會好刺激㗎。然後嗰架 SOUL7 Ultra 咧。你就喺馬路上，你就運動模式啊咁樣試下，其實都好好揸嘅。馬路上佢600幾匹嗰個都好好揸，好爽噶啦。然後你剩低嗰啲解鎖嗰啲模式咧，我哋就幫你哋安排咗賽道嘅。聽日嗰個麻涌賽道，幾多匹？嗰個1500匹，好癲下嘅。我自己之前喺嗰個大機場就揸，如果真係關晒嘢都揸唔掂嘅。但係你可以唔關嘅，睇天氣啦，你自己。因為 Edmond 係我嘅大老師嚟嘅，我一啲都唔擔心，即係你哋自己去摸索啦。OK， 玩得開。見到熟人啊！見到熟人啊！各位前輩啊，開心你，我以為你唔喺度添。啱翻啦，我去試嗰架理想 i8。OK。係啊，我試嗰部車翻嚟。會唔會同我哋去試車啊？你過嚟試兩架小米。米仔啊，兩架。揸過未㗎之前？未，你上嚟體驗下。試下啦。不過落雨喎啦，本身好刺激喎。更加刺激啊！我特別好奇兩位前輩試完翻嚟
你照講啊，照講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唔使俾面小米啊。喂，真係唔好照踩佢啦，冇問題。係啊，照批評。不過唔係，我覺得尤其阿龍 Sir 會有啲好有深度嘅觀點。係，我好期待，非常之期待，非常之期待呢架車。我好期待兩位前輩嘅觀點，係啊。喂，參觀完咧真係好羨慕啊！哎呀，咁先算一個成功嘅媒體啊！係嘅，香港真係好難做得到。喂，時間關係，今日嘅兩個主角已經擠咗喺度啦。不如今次頭兩集翻嚟都要啊！呢兩架車好多嘢講。係咯係咯，咁做邊度先？呢部好似新鮮滾熱辣喎，呢部先啦。係啊，辣手啊！龍 Sir，我係嚟到呢個廣東省嘅秋名山，香港嘅大帽山，其實唔係嘅，正式嘅名係南昆山。係啦，咁就主力是呢架小米嘅 U7，咁仲要係最大馬力嘅版本 Max。你頭先就喺公路揸咗一大段㗎啦，亦都喺賽車場跑咗幾圈㗎啦。去賽車場跑圈你都唔預我？我梗係靜雞雞咁樣試啦，試到條胎滑咗先俾你玩。好朋友呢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一邊試車一邊講啦。話呢條南昆山個路都幾窄，係啊，個情況有啲似邊香港邊條路啊？我覺得佢係介乎石澳同大帽山中間啦，即係闊過石澳少少，就窄過大帽山啲咁啦。係咯，同埋大家車言論嗰班朋友都話嘅，呢條路都係佢哋經常試車會試嘅路嚟嘅。咁但係就聽講呢條路都出名，都係熱愛揸車嘅人啊，晚間會嚟，同埋都係危險嘅路嚟嘅。啊，因為佢話全長啦，即係佢未必行晒，咁但係一般嚟講，佢行嘅路係由山腳一路去到一個牌坊嗰度，大概係10幾公里嘅，即係都有啲似大帽山嗰個總長度喎。係啊，即係由荃灣過去。係啦，啱啱扮過個山，由荃灣去到石崗就11公里。係啦係啦，但係計我哋而家啱出發呢一邊嘅山腳咧，就快彎多嘅。但係都係兩條線嘅啫，來回啊！再行到一半度咧，就係好多 S 彎啦，即係好慢嘅彎角啦，已經係。就咁望係有啲刺激嘅喎嚇，係啊，雖然而家車係多嘅啊，因為呢條路都係通往好多其他地方嘅一條主路。咁我哋今日嚟呢條線試咧，就係主力試呢一架 U7 嘅，因為呢架 U7 真係去旅行啊、家庭用啊，就唔係 Ultra 嗰啲係真係跑賽道嗰啲。即係唔好俾佢外形呃到。係啦係啦係啦，唔係一架好似你想象中咁樣嘅法拉米。法拉米，佢係一架即係個樣啊整得好靚，咁但係佢係一架有性能，但係咧係一架個籠大啊、高嘅車身啊，坐得舒舒服服嗰種設計嚟嘅。今時今日你要小米做一架好快嘅車係冇問題嘅，要佢做一架好舒服嘅 SUV 都冇問題嘅。你要佢做得一架好跑得好快、好高性能，但係有高車身嘅 SUV 咧，我諗佢都識做嘅，不過唔係咁嘅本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而家我哋揸緊呢架係最頂級嗰個版本啦，Max 嚟嘅，即係4驅雙摩打，都好似6、700匹啦，都好得人驚嘅，真係0至100好似3秒頭就好得人驚嘅。高車身、大馬力，類似呢個級數嘅電動車，我哋都試唔少嘅，加速係好驚人，呢架都係嘅。頭先你喺 Highway 試過有冇試過啊？喺 Highway 我又試過正常咁揸啦，試下加速啦，又試下佢嗰個自動駕駛啦。係啊係啊，都試勻晒。使用係全面嘅。但係你唔好期望佢，因為呢個樣啊，好似嗰個德國嗰個咩咁啊，好似意大利嗰個。意大利嗰架係咁樣嘅。因為意大利嗰架你都揸過噶嘛，嗰架真係堅跑得噶嘛。咁但係呢架咧其實唔係話佢唔跑得，但係唔係我個 level，唔係個 level。係啊，你叫佢跑快少少，佢冇問題嘅。力量巨大無窮，四驅亦都係穩陣嘅，但係重就係真係重。個分別就始終係你要做到咁高嘅車身，有咁大嘅馬力。如果你要做到係個超級操控嘅話咧，嗱，就算係歐洲嘅廠咧，佢都冇計嘅，佢都要錫硬啲嘅 anti-roll bar 咯。係 anti-roll bar 硬咗，咪用條闊啲嘅胎咯。都係做個再硬啲嘅車身啦。於是乎架車又唔舒服噶咯喎，可能你又要用啲電子嘅 anti-roll bar，咁啊呢樣加啲，嗰樣加啲，一配三大咧，於是乎架車咧就更加重咗啦，同埋咧
成本就更加高咗。係咁但係小米似乎呢架車唔係投放落去供嗰邊嘅市場嘅，佢只不過係要嚟攻陷30零萬呢一個咁樣嘅國產 SUV 嘅市場咧。哇！咁佢係好有優勢啦。係啊，你諗下最平嗰架20零萬，係20萬頭啫，大佬。大家聽言論啲朋友講，佢話真係嗰個性價比係好高嘅小米呢架車，即係對於好多普羅用家嚟講好大吸引力。我頭先就自己喺 Highway 都揸過少少嘅呢一部，咁我就覺得係真係幾舒服喎，真係。但係呢種舒服法唔係話佢獨家㗎嚇，因為我哋試好多國產呢個級數、呢個 size 嘅車都係舒服㗎。冇錯，係咧，唔會話佢特別舒服得好誇張。但係對於普羅大眾一般嘅用家嚟講，家裏邊有大有細嘅人嚟講，呢啲車就真係非常之啱心水嘅。佢就係主要嘅考慮都係國內嘅用家，所以儘管佢有個超跑嘅外形，有個咁大嘅馬力，但係佢個 setting，你估佢唔識 set 咩？我頭先講嗰幾味佢全部識啦，但係佢唔會咁做。一則係成本，二則就係佢根本上就係攻打嘅就唔係嗰個市場，而係要照顧國內一個廣大嘅市場，係習慣咗呢一種咁樣嘅乘坐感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就係話車身高又 set 咗懸掛，你就會覺得個餘震係比較多。係啊，呢架咧我頭先閂門嗰陣時已經覺得係真係有啲餘震㗎。係啊，你唔好淨係憑把聲去判斷佢其實先，有好多人都係咁噶嘛。其實你感受埋個餘震多唔多先？咁你話點先為之多啊？咁真係經驗啦。啊，你接觸得多啲嘅話，你就知道哦，呢啲係叫硬，呢啲叫做冇咁硬。同埋我覺得佢喺市區行啦，我哋都好大部分時間都喺市區慢速行啊，有時停低喺紅綠燈啊，我覺得有少少耳鳴㗎喺車裏邊。你覺得個原因係咩咧？我諗佢都係個密封性係強啦，再加上氣膽，再加埋個車身個剛性，加埋出嚟嗰個頻率咧，就啱啱係令到你個耳膜咧係就係嗰種呼聲嗰個感覺。係譬如我哋而家行呢條路咧，水泥嚟嘅。咁咧就都有呢啲咁樣嘅耳仔呼聲嘅，有嘅，有少少。咁呢個都基本上都係要嚟判斷車架軟硬其中我哋一個參照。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就係佢嗰個軚感咧，好明顯呢架車咧有一紮好懂得營造軚感嘅工程師做出嚟嘅。今朝特登試過啊嘛，就係架車停定喺度咧，你輕輕攞唐軚咧。你見到架車明明係冇喐嘅，但係唐太喐少少咧，成個車頭又會西少少出去嘅。即係你擰咗就西左，擰右西右。呢啲都係用一啲比較大啲嘅前轆轉向幾何得到嘅結果嚟嘅。咁個好處當然係，咁你轉彎當然係濕性啲啦，路面翻嚟嘅回饋又多啲啦。但係由於佢成個車個設計咧係以舒適為主啊嘛，咁所以一個咁強烈嘅回饋翻嚟咧，你有時會覺得咧你要俾啲心機捉住佢喎。但係好有趣一樣嘢就係當我開自動駕駛咧，佢個自動駕駛咧係揸得好過我啊！好少㗎，我好少見到個自動駕駛係揸得叻過人，即係冇話執我啦嚇，即係叻過人。因為呢堂軚咁敏感咧，如果你唔係好集中去揸，掉以輕心咁揸咧，你喐個車頭咧，個車頭喐得好快嘅。但係佢偏偏個路面翻嚟嗰啲凹凸啊，個 feedback 又強啊嘛，因為佢角度大啊嘛。佢嗰個自動咧好有趣喎，即係佢修正咧，自動駕駛成日修正啊嘛。佢嗰個修正咧幾過癮喎，好柔嘅喎，漸進喎。呢樣嘢佢就係知道呢堂軚係咁設計，所以咧佢就要就翻佢。其實你咁嘅速度咧，已經覺得同係啊！你諗下呢架2噸半以上嘅車體嚟嘅喎，係啊，同埋好闊嘅喎個 track width 係，所以你慢速嘅時候都覺得哇，好靈活咯成架車。我覺得佢個避震都做到嘢。佢呢套避震咧氣膽啦，獨立調校就冇嘅，即係嗰個高低就有得調校，即係個車身嚟對佢。但係佢氣膽就應該係跟你個 driving mode 去做嘢。即係佢有 normal 啦，有 sport 啦，有 sport plus 啦，當然仲有啲 individual 嗰啲。我自己就覺得每一個 mode 個避震機個反應唔係相差太遠嘅。呢個我同你個睇法一樣啊！你由 comfort 拎到去 sport plus 咧有分別，但係分別係啦，唔大嘅。我估唔到咧喺呢啲山路，即係呢個介乎石澳道與大帽山之間嘅山路，真係幾靈活嘅喎。係啊，同埋佢其實係3米長嘅 wheelbase 嚟嘅喎。
都相當長喎。如果係要挑剔嘅話咧，我甚至乎覺得咧，佢同太靈活到咧，我係要特別去留神咁去揸，隻手仲反而係攰添。呢架車我覺得個設計咧好得意，就係佢個乘坐舒適感個 ride 咧係偏咗去好舒服嗰邊。但係佢個軚盤反饋啊，嗰個轉向角度嗰個敏鋭度咧就去咗另外嗰邊。係啊，呢個又同我哋以前即係好耐之前都試過，譬如 Model Y Performance 啊，又好唔同。Model Y Performance 係當然個性能同呢架係有距離嘅啊，但係 Model Y Performance 好明顯就係所有嘢都硬晒。冇錯啦，係啦。你本身係硬啊嘛，咁你同太係快嘅話，即係你覺得係理所當然啊嘛。係，咁但係呢架就點解一左一右擠埋一齊嘅？係嘛，一個陰一個陽咁擠埋一齊撈埋一碟嘅咧？呢個係幾得意喎，呢個算係有啲驚喜喎，呢架車係嘛？即係如果我唔係話喺賽道飛，唔係喎，頭先你喺賽道揸過老友，點先？呢架車成個車設計咧，都唔係賽道 approach 嘅，唔單止係車身高咁簡單啦。個體感咧，其實都係以呢個感覺玩樂為主嘅，同架 SU Ultra 咧嗰個實用目標為主咧係唔同。雖然個設定係爭好少，見得到轉彎嘅時候咧，個車頭嗰個指向個跟進啦，同埋個車頭個升起咧，兩架車比較明顯嘅。雖然佢個角度可能唔係爭好多啊，但係出嚟嘅效果係爭好多下。咁所以呢架咧，我哋平時車河個體感係幾豐富嘅，玩樂感充足嘅，但係咧就目標為本咗實用去競賽咧，咁就完全係唔一樣啊，同 SU7。我相信嗰條胎本身都唔係貨你喺賽道嗰度，係，所以成架車嗰個性能咧就俾個車胎限制咗。你快少少，嗰條車胎已經開始呱呱叫。咁你仲想點樣去 push 佢咧？再加上今日路面又有一灘水喺度咧，驚驚地嘅。即係換言之，你喺賽道上可以唔可以簡單咁講，佢唔係真係一種好 sporty 可以落下場玩嗰種車嚟嘅？佢個設定咧，你可以好安全咁樣去開下快車嘅，因為我有幾個彎咧，即係賽車場裏邊啊嘛。冇錯，有幾個彎咧，譬如行啲線唔好理想啊，開始一推咧，佢嗰個 TCS 咧係收動力收到你架車差唔多係唔識行咁滯。OK， 你要從頭再起個步。咁所以咧，因為佢設計相對保守咧，所以可以容許你犯錯嗰個寬容度係比較大。OK， 即係條胎叫你不如停低啦咁樣。係啊，我後來即係我自己做下 time attack 睇住個錶。係啊，我發覺去到最尾咧，唔 push 佢咁盡。係。條胎冇咁響，咁個 TCS 冇收個動力收得咁緊要咧，我仲反而做到個比較好啲嘅時間。所以我覺得佢咁樣嘅外形一出嚟咧，肯定係好多評論嘅。但係我覺得呢架車你欣賞或者評論都好啦，你唔好俾佢個外形同埋嗰個規格主義嗰啲數字咧，主宰晒你嗰個思路。你仲要諗下呢架車個售價，咁就可以得到一個公平嘅評論啦。哎呀，20幾萬到30幾萬嘅價錢，都幾百匹嘢啊！即係咁得人驚啊！你講到，同埋喂好易處理啊呢架車。我唔係話要飛車啊，話要去同人哋 morning drive 啊，要去啲咩大 party 啊，又唔係。但係你行呢啲路好舒服喎，揸法，同埋太係快嘅，但係佢又未至於快到好癲嗰種感覺。但係最重要係嗰個懸掛個 setting 係幾有包容性，唔算太差。我可以講咧，直頭即係同我哋上次冇幾耐之前試嘅另外一部車啊，我部自己啊，都係有氣膽噶嘛。佢又反而 set 得韌韌地啲喎，呢部係反而軟身少少喎，發覺啊！自己嗰堂軚同呢架咧就係天淵之別啦。係，嗰堂軚係一個好注重舒適，揸上嚟好舒服，好悠閒咁揸嘅一堂軚嚟。呢架咧要集中嘅。咁當然啦，一架車需要你集中咁駕駛咧，都係一個樂趣嘅來源嚟嘅啊！即係揸起上嚟，其實唔係話單純一部工具，好大馬力、好大嘅空間、好多設備、好多 fancy 嘢，唔係咁簡單，而係揸起上嚟嘅感覺都唔錯呢架車。以一部咁巨型嘅車體、咁沉重嘅車體，同埋咁大嘅馬力，算係唔錯嘅其實。不過我有一樣嘢想批評，就係呢個前邊嗰個 mon 咧，我真係發覺我睇唔慣啊。同埋佢係一個虛擬嘅 focus 嚟嘅。
係啊，所以你發覺好似鬥雞眼嘅自己，係啊，成日都好似對唔到焦咁嘅感覺。即係個 focus 係喺個平面後邊嚟。係啊，所以我唔係好願望佢直頭。呢個係 fans 嘅，我覺得成件嘢好得意嘅。但係對於用家嚟講就特別係唔知係我哋眼睛年紀大開始唔係太好咧，我就好唔慣啊！真係覺得佢你睇多啲3D 動畫你就 OK 啦，淨係動畫。好啦，最後啦就係講究竟小米嚟唔嚟香港啊？我諗好多朋友都好期待，尤其是聽我哋講完我哋個測試嘅結論就係，佢有一個非常之舒適嘅乘坐感，但係嗰唐太咧，佢刻意保留啲軚感同埋反應。咁呢樣嘢似乎喺香港山路多嘅地方咧，好似幾好玩咁樣。咁但係大家唔使諗啦，應該冇咁快啦。我軚都排隊排成年啦，咁你邊度有多餘嘅產能去招呼你有軚啊？係事實上我哋真係冇聽聞過佢哋開始做有軚，亦都問過國內啲朋友熟悉呢個行業啦，當然都係冇結果，即係冇答案嘅。啊，咁始終真係太熱門嘅車嚟㗎，已經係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嚟咧，即係假設我哋幻想佢真係嚟咧，都幾可怕。嗱，你20零萬車嚟到，可能係賣緊30萬到港紙，咁30幾萬嘅車就可能賣40萬宗。咁啊，令人諗起當年一個900幾蚊嘅小紅米，點樣震撼到市場？係喎，我都買過小紅米嚟用啊，真係900幾蚊好鬼平喎，性能又非常之好喎，係咪先？夠用喎，起碼呢架 U7 唔單止夠用噶啦，特別係呢部 Max 咁大馬力，加速咁快，即係小米係好有策略、好有方向咁樣去設計呢架車應該有嘅取向。佢可以淨係要一個殺食嘅外形，但係其他所有嘢同而家市場上主流嘅國產 SUV 做到一模一樣，話都冇咁易啦，係嘛？但係佢又唔係喎，佢又整唐太咧，整到咧快到喺市場裏邊係比較少見嘅。咁但係呢一種咁嘅快嘅軚，咁 sharp 嘅軚咧，嗱，老實講，可能係需要教育一下消費者嘅。你如果照抄人云亦云，人哋係點我咪點，就最簡單。咁佢就特登係自己有啲諗法放落去，要做啲帶動市場嗰個駕駛文化或者係欣賞汽車嘅一個深度咧。咁呢個都係一個挑戰嚟㗎。我諗咁講啦，即係如果係真係嚟到香港嘅話咧，喺現今嘅香港嘅同級嘅電動車之中咧，我撇除咗名氣嗰樣嘢啊，小米真係好大名氣㗎嘛。單講部車嘅 quality， 佢真係好強競爭力喎，即係有機會會擊敗好多對手喎呢架車。但係仲有一部可能更加多人期望嘅蘇7 Ultra 1500。嗱，我哋頭先都講咗啦，我哋都會試埋呢架車嘅。大家就留意住我哋出片嘅時間啦。我哋仲要係單純喺賽道嗰度試多啲，將呢一套咁濕醒嘅轉向系統，就放喺一架馬力更大、車身更低矮嘅 SU7上高啦。咁啊，可能有另一番風味，更加旺，定係另一番刺激咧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試呢一架咧，都唔係試好多時間，因為真係落雨真係好差嘅天氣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如果大家喜歡我哋影片，咁啊仲有 Facebook、IG 啦 ，comment、like、share 啦，仲有就係多謝我哋參加咗我哋嘅會員嘅朋友啦。咁有興趣嘅可以撳個加入掣嘅。咁我哋都有啲 project 係同佢哋，希望同佢哋一齊玩下。冇錯，係啦係啦。臨結尾，老 Sir 叫你評呢條路個危險程度，5分或者滿分。以危險程度嚟講，其實好低嘅啫。OK。好玩程度，好玩程度就都 OK 啦。即係我諗，如果大帽山5分，我呢個我都呢度都可以俾到4分。我覺得有4分半啊，拍得住。不過問題呢度係更加多車，冇錯，係啦。難怪佢哋有好多朋友係夜晚上嚟玩嘅。哦，係啦。夜晚冇街燈都幾好玩。係。令人諗起20年前，唔止20年前，30年前嘅大帽山。係啊。